今日去日東酒店嘅普慶餐廳食 buffet啊！因為我知佢啱啱換咗全新 menu 啊，即刻同大家嚟試下。一入門口就見到呢個鬼佬涼茶吧台，拎個戰鬥碗嚟對翻碗就開始戰鬥啦。呢度真係算幾多嘢食啊，有成7個美食專區。記得去亞洲美食區啊，佢哋新推出蒸鮑魚同蒸海蝦，刺身一定唔少得啦，都幾新鮮。嗰啲壽司細細粒㗎，唔會想得飽你。啲串燒同天婦羅咧係睇住佢即燒即炸㗎。嚟到我至愛嘅中菜區啦，book唔到日東軒唔緊要，可以狂食日東軒燒味補數。最多人排隊一定係海鮮區，海鮮嘅種類都好多啊，仲會不停 refill。仲有紐西蘭生蠔啊，一定冇錯過。我食咗半打，連素食人士都照顧到。唔講咁多，我都翻埋位食嘢先啦。每位仲額外送大拖羅同龍蝦尾啊，真係唔知食邊樣先啦，個嘴好忙啊！食食下大家就衝晒出去，原來有片皮鴨螺啊！食食下又衝晒出去，原來有即湯油金魚表演睇啊！睇完有得食啊，係口似油金魚啊！最後當然要食埋呢個甜品區啦，啲蛋糕全部都好好食啊，中式都有啊，仲有豆腐花添啊！最令我驚係竟然有12種口味嘅 Muffin 皮雪糕啊！我真係唔記得咗我食咗幾多 round， 我淨係記得我全晚飽口都冇停過，但係應該都試唔晒每一樣嘢。價錢方面啦，佢間中會同 Klook 合作會有優惠，用埋我嘅專屬優惠碼咧，仲可以額外有95折啊！即係至上節啊！我知佢而家咧就做緊個母親節優惠啊，所以優惠鏈接嘅話，下面打賞食我 DM 俾你。